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咁我近日咧就睇到條片咧，講呢個杜汶澤咧就訪問森美。咁喺條片裏邊咧，森美咧就講到自己個仔去留學嘅一啲事嘅。咁最初森美就唔想自己個仔去留學啦，咁就諗住出350萬嚟留住個仔，就唔好俾佢去留學嘅。但係到最終咧，森美咧都有俾個仔去留學嘅。咁我睇到呢條片就令我諗到好多嘢啦。咁我就想喺呢條片度咧就分享翻我對自己留學嘅睇法。咁我離開香港去日本留學同埋工作咧，已經係差唔多20年啦。咁我喺呢一刻都覺得自己去留學呢個決定係正確嘅，同埋好感謝屋企人喺各方面支持我去留學嘅。咁我嚟咗日本留學同埋做嘢都見識咗好多嘅。咁例如有啲男性嘅朋友，咁佢哋對工作都非常之認真，要追求咧個客人滿意咧，佢哋先滿足。咁除咗收一份人工同埋定時定刻喺個位度之外咧，咁佢哋對自己嘅工作都好有要求。咁我哋而家做嘢，譬如做份 PowerPoint 咁樣，咁啲人咧都要 check 3次啊，執到好靚咁樣先去俾客人睇嘅。咁女性朋友方面咧，佢哋成日都好有笑容咧，成日都好開心咁樣嘅。咁佢哋咧就唔會成日好多不滿啊，唔會鬧嚟鬧去咁樣，會揾啲咧好細微嘅事啊，好無聊嘅事咧嚟搞下笑咁樣嘅。咁我都好中意同佢哋相處。咁有時去到鄉村地方咁樣咧，見到啲人，咁佢哋都非常之友善啊。咁有時咧無端端會走去啲田度咧，喺度拎啲農作物出嚟咧送俾我哋食咁樣，我都太多都拎唔到翻屋企。咁呢啲只不過係一啲好少嘅例子。咁但係如果我留喺香港唔去日本留學嘅話咧，咁我係體驗唔到呢啲嘢，所以我覺得去日本留學呢個決定咧係正確嘅。咁我而家喺東京度生活，咁有一份工係自己中意做，咁放假又可以周圍去玩下咁樣，咁我都滿足而家嘅生活。咁有朋友係考慮自己去留學啊，或者俾自己仔女去留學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喺度留言咁樣分享下